我哋不論整任何嘅甜品或者糕點呢，嗰個磅都好緊要嘅。首先第一件事呢，有2嚿大約係430克嘅 cream cheese。呢個 cream cheese 呢係要需要攤到去室溫，即係話拎出嚟嘅時候磅好之後呢，就由佢漚下先，等佢回溫變咗軟之後呢，先至再攪嘅。咁今集呢一個呢，我整咗2次。咁第2次用呢個北海道 Lux 呢個牌子嘅 cream cheese 呢，整出嚟嗰個效果就更加好啦，同埋香啲。不過 cream cheese 就係 cream cheese， 就應該冇乜嘢大分別OK， 然之後我哋加入少少嘅砂糖啦。咁詳細份量呢，留意翻個片尾就 OK 嘅啦。下一步呢，就可以用攪拌器將佢哋打埋一齊。有電動就電動，冇電動就手動。2個都 OK 嘅，不過手動就攰啲咁解。慢慢打啦，將佢打埋一齊變滑就可以噶啦。咁今集呢個食譜呢，嗰個做法就好簡單嘅。呢一個叫做 Basque Cheese Cake。咁其實 Basque 係一個位於西班牙嘅一個地方。咁但係咧，我就未去過西班牙啦，我亦都未去過 Basque， 所以就唔知道當地嗰個味道係點樣樣嘅。然之後呢個食物呢，上年就喺2019年嘅時候呢，攞咗呢個最受歡迎嘅甜品。其實佢就係 cheese cake 嘅改良版或者係改版啦，咁冇話改唔改良嘅其實。咁然之後將嗰個頂呢就焗窿佢，佢個效果呢就有少少 wobbling 即係搖下搖下，好似一個好軟腍腍嘅一個 cheese 嘅 texture 喺中間。咁呢個芝士蛋糕呢，其實就頭先講過啦，好簡單，我哋只係需要將呢劈嘢，然之後加啲蛋落去打埋一齊，轉頭再將 cream 同埋呢個麵粉打埋一齊，再2合1，咁就 OK 噶啦。咁我哋講講點解又會開個新系列啦。咁第一啦，嗱呢條片呢就已經係上個月拍噶啦，絕對唔係因為而家現時嘅疫情大家出唔到街就鼓勵大家喺屋企整甜品，反而係鼓勵自己整多啲甜品。話說有一日呢，就老婆就大我啦，佢就話我成日整海鮮，成日整啲佢唔中意食嘅嘢。明明呢，佢以前就食海鮮嘅，不過佢就食得太多咯。咁佢就話啦，既然我咁中意食海鮮，佢又唔中意食海鮮，點解要逼佢食咁多嘅海鮮？然後再加多一句啦，佢中意食甜品，又唔見我整甜品，係咪先？嗱，唔好話食甜品會肥啊，即係我自己驚肥，佢又唔驚肥，就大我唔整甜品。OK， 咁我咪整咯，整俾你食下，順便又可以練習學習下，又或者係拍條片出嚟同大家分享下點樣整下甜品啦。嗱，小弟整甜品就唔叻，由頭到尾我都冇嘢叻嘅，煮嘢又唔叻，甜品又唔叻，乜嘢都唔叻，只係一個純粹純粹分享嘅 YouTuber 啦。咁就蒙大家嘅福氣呢，一路以嚟都有人睇，咁就好開心啦。一路以嚟都 keep 住有人睇，其實係一個好事嚟嘅。冇人留言讚好，冇人氣，咁我拍片嚟做乜嘢呢？啱啱先？好啦，我哋啱啱做咗啲乜嘢呢？就啱啱加咗1個茶匙嘅檸檬汁，再加1個茶匙嘅雲呢拿精油，同頭先一樣啦，打埋一齊先。OK， 呢個時候呢，將呢兜嘢我哋擺埋一邊。好啦，然之後我哋頭先講過，我哋呢個蛋糕需要2合1嘅，即係話仲要整多一劈嘢出嚟。首先呢度係薄力粉即係低筋麵粉。其實基本上任何烘焙店你買到嘅低筋粉都 OK 噶啦。然之後下一步呢，就要將低筋粉同埋呢個 cream 呢就打埋一齊。好啦，我哋講多少少，點解小弟平時唔整甜品啊？其實小弟一直以嚟呢，就整過1-2次嘅甜品嘅，包括係呢個blueberry cheese cake 啦，同埋呢個蛋撻都整過嘅。咁但係實在小弟太過肥啦，如果係要有呢個 quota 食甜品呢，我寧願嘥多啲 quota 走去食第二啲嘢，即係啲可能啲煎炸嘢啦。因為點解呢？小弟唔係好好甜品嘅，即係甜嘢我係唔會扯旗，即係唔會好喜歡衝去食嘅。我寧願食多幾件壽司啦，食多幾件嗰啲炸嘢啊、天婦羅啊、牛啊，都唔會走去食甜品。所以一直以嚟都唔整。但係其實呢，你送得埋嚟我都會食嘅，但係你要我專登的起心肝整就少啲。所以老婆係一個動力啊，即係大我啊嘛，咁我咪整咯。咁如果係好食嘅，或者係覺得唔係咁困難嘅，整下都無妨。有陣時整下蛋糕送俾人啊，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好啦，我哋打到喺呢個程度，我哋攪一攪佢，佢滑啦，咁就可以拎一個模出嚟啦。咁呢個模咧最好個底係鬆得拎得出嚟嘅，咁就唔會掟出嚟嘅時候咁困難吃力。然之後上邊鋪2層嘅牛油紙落去啦。然之後呢個時候呢，你就會問啦，喂，個模係咩 size 啊？今集呢個模呢，係大約係8寸乘3寸高。我哋鋪好紙之後就可以將嗰撇嘢倒晒落去。咁呢撇嘢咧倒完落去之後咧，一定會有空氣撞咗入去嘅。我哋可以略略燉一燉，將多餘嘅空氣咧燉翻上面，轉頭焗嘅時候就會走噶啦。
好啦，假如你想再滑啲呢，你可以過篩先至倒落去嘅，呢個就唔係必要步驟啦。然之後咧，可以攞去焗，預熱焗爐200度，上下火就 OK 啦，唔需要開呢個風扇啦。我哋冚埋個蓋就由佢慢慢焗。頭嗰25分鐘咧，基本上係冇反應嘅，去到臨尾嗰5分鐘或者係10分鐘，佢先至會開始變色啊。可能你會問啦，喂，呢個食譜點解唔係240度45分鐘嘅咩？嗱，可以係嘅，但係呢個方法呢，即係今集呢個做法係更加容易令到中間有呢個 wobbling 嘅效果。咁呢個係一個改良咗少少嘅做法嚟嘅。全程200度啦，總言之係頭嗰半個鐘上下火，臨尾嗰5分鐘呢，我哋就開埋風扇。當你開咗 turbo 之後呢，就會見到個蛋糕開始趌起啦，然之後個頂咧就開始變窿啊。咁你目測到佢適合嘅顏色就拎翻出嚟。咁你可以見到佢拎翻出嚟嘅時候呢，係非常之 wobbling， 非常之好似想動又動嘅咁啊，又想散咁樣樣嘅。我哋擺埋一邊，由佢攤凍先。呢個蛋糕聽講呢，由佢自己熟成1晚啊，嗰個味道會更加出。不過你攤完凍之後食佢呢，佢嗰個流心嘅效果會明顯啲，中間會 creamy 啲，好過你擺1晚。擺完1晚呢，佢嗰個 creamy 程度會減，不過佢嗰個味道呢就會提升啲。咁應該就唔難做嘅，咁所以大家就有時間就試下啦。一個非常之簡單，亦都好好食，又可能會溝到女嘅甜品。OK， 喜歡嘅讚好，分享出去，訂閱頻道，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就記得 like 埋啦。我哋下次見，拜拜。